大家好，又到星期三晚嘅國際自由行啦。咁啊，今日大年初四啦。咁啊，阿豪，係我同你就陰公啦。今個新年就冇得去玩喎。我唔緊要啊，喺度做節目，我當係玩㗎啦而家。係，我哋都係當預呢個入工作啊。做旅遊節目於娛樂啦，咁樣。咁啊，應該喺呢度同大家講下呢個恭喜發財呢個新年快樂先啦嚇。今日大年初四啊，去多啲地方旅行啦，大家。係啊，咁啊，去多啲旅行就翻嚟上我哋嘅節目啦，分享下自己一啲旅遊嘅經歷。不過其實今日咧就我唔應該係主持嚟嘅喎嚇。咁如果大家有睇我哋國際自由行嘅一個介紹咧，都知道今日係會講我自己一個人去再星馬喎，你都巴閉喎你。咁其實如果大家對即係我所講嘅有興趣，或者即係想問下，喂，你點解咁夠薑一個人自己去旅行㗎？你可以 ICQ 俾我哋啦。咁 ICQ number 係3080844705，電話係2385449嘅。應該我讀喎，我係主持喎。係啊，咁應該到你問我啦嘛，而家嚇。喂，咁呢個主題又幾得意喎，我覺得一個人在星馬同埋你一個女子上路喎，幾時去㗎你？其實就係上年啦，即係都係幾個月前嘅啫。就7月份嗰陣時候去，就自己一個人就去咗新加坡同馬來西亞，就好似12日啊，後尾12日到啦嚇。哇，咪好熱嗰陣時。其實你去星馬幾時都係咁熱㗎啦嚇，即係嚇，即係如果大家認識，其實新加坡同馬來西亞係位於呢個 equator 即係0度嗰個緯度嘅，咁變咗去一年365日，其實個溫度個溫差都唔會太大，即係可能都係32、33度啊，即係起碼都會有㗎啦嚇。咁夜晚就會涼少少嘅，夜晚可能29度啊、30度咁樣咯。係，因為咁住嗰啲地方，哇，唔係好辛苦啦。你專住平嘢喎，知你。係啊，所以其實去之前都會問啲朋友，喂，咁鬼熱喎，點搞？我真係好怕熱㗎嘛嚇。咁通常揀啲地，我記得我第一日去到新加坡就係呢個前會長咧介紹我住嘅地方嚟嘅嚇。咁就喺呢個小印度嘅附近。OK。係咁小印度就即係當地嗰啲印度裔嘅新加坡人聚居嘅地方。其實真係嗰度唔係太大啫，好細嘅。咁但係嗰度唔係好似我哋重慶大廈咁樣㗎嘛？點樣？即係點樣咧？嚇！即係冇咁大，即係其實幾條街。重慶大廈你就喺層樓上面啦。咁但係你喺新加坡所謂，就算喺馬來西亞所謂嘅小印度都係即係好似幾條街，類似好似女人街咁樣嘅，只不過但係就賣一啲印度嘅嘢咯。印度嘅商店比較多。係啦，即係嗰類。咁其實住喺嗰個附近，嗰間有咩特別咧？經呢個前會長嘅介紹咧，咁就其實嗰度住就平。咁就如果冇記錯，應該係20蚊波子一晚，就自己一個單人房。咁但係所謂單人房咧就冇冷氣嘅。哇！咪熱死！咁就只係得一把我哋以前舊式嗰啲風扇咧，係吊喺天花板嗰啲，揈下嗰啲嚇吊扇。咁其實都幾涼嘅，你唔好話嚇。咁但係佢樓底係咪高啲嘅？咁又唔係喎，其實差唔多啫。我印象當中好似會唔會係嗰啲即係以前嗰啲舊樓咧？唔係，又唔係嘅，佢都係一層樓有一等樓有幾層咁樣，個類細細。即係唔係好高嘅唐樓咁樣咯，類似。即係3、4樓行樓梯嘅啫。係啊，嗰類嚇。咁但係嗰間旅館就係間板間房嚟嘅。板間房。所謂板間房，即係仲要係好板間房。即係上邊都唔。係啦，到天花板嗰種，通窿嘅，其實掟啲嘢過去掟到個隔離嘅，少少通窿咯，唔係好多。咁所以其實但係嗰個人講嘢咪聽到晒㗎嚇。仲有一間房仲過就係佢直情係一個 area 係喺正個騎樓嗰度嘅。其實佢有一個地方咧，行出騎樓咧就可以入到嗰個人間房嗰度。即係啲你好似私隱咧，其實就係冇乜㗎嗰度，因為你板間房太通聲咧，即係好多時你出入啊，可能就去咗人哋唔知。即係唔覺意行到人嘅間房嘅附近㗎，你咁咁所以嗰個私隱即係 privacy 就唔係太高咯。哇！咁但係都即係100蚊咁。但係你唔好講，因為始終你新加坡即係住宿貴啦嚇，咁你一定都要住呢啲地方嘅，如果唔係你可能譬如就算住一啲靚少少個旅館，可能都講緊
200幾蚊啦咁。不過我知點解，佢其實如果佢板間房上面漏條罅咧，會比較通風啲。咁啊係，即係可能會比較冇咁焗係嘛？嚇。即係因為你其實都幾熱㗎嘛，如果室內。但係嗰間嘅特別就係點解揀佢咧？佢就中國人開嘅，佢本身係中國人，但係佢即係喺新加坡落地生根已經好耐㗎啦嚇。咁佢哋嗰啲人就識講普通話。我記得第一次行入到去啦，跟住孭住個背囊，見到個老闆娘即係開頭大家都用英文去對答下啦，少少，跟住開始就轉話題講普通話啦，係開始Hong Kong 跟住問你識唔識講普通話咁樣，我就識，跟住個老闆娘就好開心，佢話：哎呀，我好耐未講過普通話啦，大鑊冇係啊，真係開心啊！有人同我講普通話，冇乜呢個香港人或者呢個講普通話嘅人去嗰度。其實新加坡人本身都講普通話㗎，但係我諗新加坡係華人，係啊，新加坡嘅華人都會講普通話，但係我諗新加坡人係比較少對外人講普通話嘅，即係佢哋好中意講英文，即係講英文。就算佢哋識講普通話咧，好多都係講英文嘅。都好似印象係咁。嚇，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小孩不笨呢出戲啦？嚇，其實佢哋即係英文係一個即係高尚啲嘅高級啲嘅係啦嚇。同埋政府都提倡人哋即係多即係個主流嘅語言多英文。加上佢嗰間旅館即係多數都其實少中國人住嘅，多數都係外國人，即係啲老外係啦，爭啲想講鬼佬下住嘅。咁佢哋都會講即係講英文多咯。佢如果見到香港人，佢哋都其實都有，不過唔係咁多。佢之前嗰個係咪就係阿會長？我相信都係佢嘅咧。唔掂啊！你要多啲幫襯先喎，定係你帶團我哋去喎？咁啊，新加坡第一次住就係即係，因為我其實係去新加坡先，跟住就去馬來西亞嘅。咁但係我就唔係飛去馬來西亞嘅，我就陸路嘅你。我係飛去新加坡陸路過馬來西亞嘅，係咁所以坐火車定坐巴士啊？坐巴士，我其實兩樣都坐過，即係調轉頭我就坐翻火車咯。火車去馬來西亞，巴士唔係，係巴士去馬來西亞。巴士去馬來西亞，火車翻新加坡，係啦嚇。咁其實今次個旅行自己一個人去啦，譬如特別係因為我要過境過馬來西亞咧，我又未試過啦。係。咁變咗其實都有啲擔心，即係話過境會唔會即係好麻煩啊？即係又要好遠，即係你會假設國家個國家之間應該好有啲橋撩嘢㗎嘛，又唔知點行嘅嗰條路行。即係你兩個關嘅嘛，其實一個就出，一個就入。係啦。即係點講啊？即係羅湖橋一邊就你係出境，一邊就你喺另外一個國家入境。咁啊中間嗰度其實有一個距離㗎嘛。要行一段，但係都唔係太點講咧？佢要坐車嘅其實。其實中間係坐車嘅，其實中間要坐車嘅。我哋羅湖橋咁樣行過去嘅。唔係嘅，嗰個之後再仔細講啦嚇。不過一個人去旅行嘅話就即係阿豪自己去得多啦。但係對於女仔一個人去旅行咧就。始終自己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嘅，之前自己都有幾日係自己喺台灣過，但係喺馬來西亞即係感覺好似有啲比較相比新加坡有啲落後少少嘅，都唔係好落後，但係即係相比少少落後啲嘅地方啦，即係感覺上啦嚇，咁所以會特別謹慎咯，所以去之前就真係要刨定天書，即係我哋嘅天書叫 LP， 即係刨定天書去，咁就會穩陣啲啦。特別喺嗰個頭先講去新加坡、馬來西亞過關嗰程，其實就我都即係問過好多人先至去行呢條路嘅。有朋友當初就教我，譬如不如索性喺新加坡度坐火車過去啦，咁啊最簡單嘅。咁即係你一過咪過到去KL 咯，即係吉隆坡啦咁。即係直情係你可以喺中間嗰度，即係點啊？直通車係啦，OK，即係唔使喺中間嗰度落。因為我會去吉隆坡噶嘛，嚇咁一係你就係坐巴士啦，但係其實坐巴士都我初初聽落都有啲複雜㗎，又唔知喺邊度搭車又轉車落車，跟住噼里咔啦咁。但係我後尾都選擇咗即係坐巴士去啦。第一個問即係自己一個女仔去旅行就要問清楚即係條路點樣行，咁同埋相對搭火車其實平啊嚇。咁我聽下前會長講啦，就即係如果你喺新加坡坐
坐火車去馬來西亞同馬來西亞坐火車去呢個新加坡咧，其實嗰個價錢係一樣，不過個幣係 currency 唔同噶嘛，嚇，即係你喺新加坡俾50蚊，你就俾新加坡50蚊嘅波子。喺新加坡買飛，火車係咪嚟講？火車咯，火車飛50蚊波子。新加坡去吉隆坡。係啦。OK。唔係，即係總之過啦。去對即係馬來西亞啦。但係如果喺吉隆坡坐翻去新加坡咧，就係50蚊嘅馬幣。咁馬幣係成2個幾嘅啫嘛。即係50蚊大概100零。火車嚟嘅。同一架嚟嘅，咁低千零一架冇嚇。我唔係，我即係想像係會唔會好似九廣鐵路咁有啲香港車，佢間火車本身有幾個級嘅，幾個 class 嘅，咁當然，咁但係你都係咁樣計嘅啫。同一種 class，同一個 class。但係就如果新加坡就係40蚊，50蚊波幣。係嗰邊係40蚊馬幣。馬幣 OK， 即係幾貴啦。係啊，咁所以我就會選擇搭巴士去。喂，咁如果我即係隨口問啫，嗱，譬如如果我當我喺新加坡，不過又唔會喎。如果你喺新加坡落地。新加坡唔係 sorry，如果你喺馬來西亞落入境搭飛機去新加坡，跟住就翻去馬來西亞，梗係唔抵啦，因為去馬來西亞咁我咪買來回，我用馬來西亞紙去買咪？你講飛機啊？唔係火車啊？馬來西亞落地喎，你講啦。咁但係呢度香港飛去馬來西亞係因為香港飛馬來西亞貴過飛去新加坡嘛，咁所以為個係人我都識啦，調轉。飛機貴咗，雖然火車就着數。我去嗰陣時咧，飛機好似都貴噶啦，其實好似2000幾蚊噶。但係如果同一個時間你搭飛機去馬來西亞，其實係要3000幾蚊咯，3000幾4000。咁所以你冇理由差唔多 double。咁你都即係你火車數都抵。係啦，咁我不如喺新加坡過去，係咪？你都係咁樣去嘅啫。咁所以我自己一個人去，我就會即係呢啲嘢要問定晒所有啲朋友啊，特別我哋 ITA 嘅會員啊。喂，但係反而你就好似講緊係點樣慳錢啊，點樣去揾交通嗰啲啦。但係反而我諗好多網民女仔嘅朋友，即係佢哋都會諗到個安全問題點樣搞咧？一個人去咁如果喺新加坡，其實你去邊度都一樣噶啦，即係你自己一個女仔，特別係第一就睇住自己啲財物啦。其實你去新加坡女仔都係啦，冇分別㗎嚇。不過女仔可能你就我住會小心啲咯，即係我唔會住啲好噏耷嘅地方咯。特別我自己一個女仔，我唔會咯。譬如話某位會有咧介紹我去呢個片咧住某一間嘅 hostel，咁其實我都後尾我行過嘅，你即係我行過個門口睇過，咁但係我就覺得黑掹掹唔掂喎，咁樣即係總之一喺門口見到個碌已經覺得個格局已經覺得唔舒服啦。係啊，咁所以我後尾都係冇住到咯，咁我就去咗啲比較好少少嘅。直情係酒店嚟嘅，但係因為點解係片咧？我會住即係喺檳城我會住酒店咧，因為其實個價格都唔係太貴嘅，因為可能我覺得我負擔得起，其實講緊都係100零蚊啫嘛，100零蚊一日啫嘛，仲平過喺深圳住酒店。係啊，咁我覺得我負擔得起，我就寧願住好少少咯，同埋喺翻啲比較唔係喺橫街窄巷，即係大家如果去過檳城，都知檳城係好多街都有啲好好多轉彎位啊，有啲比較窄嘅街啊，咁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女仔，我就唔會住嗰啲地方咯。出入都有啲風險啦。係啊，咁但係整體上其實譬如新加坡同馬來西亞感覺好似馬來西亞好似治安好似差啲，但係其實即係可能你即係好多人會覺得馬來西亞黑黑實實，好多唔同族裔嘅人，好似話要啲印度人啦，你講係啲有色族裔係啦，好似講過，其實唔係嘅，其實反而嗰啲人更加會友善嘅，即係只係呢個錯誤嘅，反而中國人咧有時先至係奸咯。咁大鑊係啊，譬如有一次我喺呢個檳城，咁我搭呢個的士就走噶啦，即係要出翻去搭船去翻呢個北海嗰度搭火車翻去吉隆坡。咁坐的士啦，咁嗰度好多的士咧，嘅司機全部都係大部分都係中國人嚟嘅。OK。
咁我覺得中國人做生意就唔老實咯，佢見你係孭住背囊，見你係遊客，佢明知你都係中國人㗎啦，斬你啦，佢都開始斬你嘅， Okay. 即係我會問佢哋，因為嗰度搭的士要講價嘅，係唔係打標嘅，唔係打標嘅，全部都係講價嘅。咁因為我嚟嗰陣時我都係搭的士㗎嘛，咁我大概都知道幾錢啊嘛，即係我會夠膽死咧，開到差唔多 double 咯。咁誇張嚇，咁我梗係唔制你啦，我咪走咯。OK。係啊，跟住佢話得再減1-2蚊喎，跟住其實佢減1-2蚊其實差唔多價錢㗎啦，不過我係唔中意搭佢咯，因為我係唔中意佢呃人咯。即係總之就唔俾佢賺。係，總之唔俾佢賺，我咪去第二度截咯。OK。不過有時呢啲位要小心，你自己一個女仔咧，你唔知個兜友會點啊。雖然佢就唔會做得乜出樣嘅，不過一個女仔你就即係小心啲，你又唔好同佢拗，你唔搭就算啦。係，即係又唔好同佢炒。唔好同佢炒啦，唔好話呃佢乜，係啦，你走就算啦，你走遠少少再揾第二啲。呢個又幾。即係呢個又幾有趣呢個做法，即係點講咧？即係其實有時就我哋旅行咧，都會好多呢啲怨氣啊！即係話，即係又俾人哋拗，又俾人哋特別去大陸特別多啦呢啲，即係撳啊好多嘢咁樣。咁但係有時就你講得好就係，即係其實你唔好同佢嘈，但係你又唔幫襯佢，你閃開就算啦。咁就盡量就即係盡量化解一件事咁都好重要。咁但係即係整體嚟講，其實你嗰個治安就嗱，新加坡咁似乎就 OK 啊，你都會撳住嗰啲板間房啦，係咪？雖然私隱就差啲。馬來西亞就好少少，你就因為個價格相對比較低啊嘛。即係譬如你話喺檳城咁可以住一啲即係好啲嘅地方。咁就有啲人覺得我奢侈㗎啦。係咪有人覺得奢侈啊？有啲人覺得奢侈。幾多錢啫？你講緊？其實住1晚都係150-160蚊啫嘛，港紙我講緊港紙150-160蚊港紙咯，計翻。即係啲標準房嚟嘅。係啊。有埋廁所嗰啲。係啊。咁我有啲寧願住，但係我去到新加坡我就住唔起啦呢啲。我去到新加坡呢啲格局咧，可能就幾百蚊。起碼4嚿啦，起碼400幾蚊啊。即係100幾蚊，成100蚊波子。係啊，成5蚊。OK。但係馬來西亞我就覺得俾得起，我不如住好少少啦。即係所以你喺香港，你都係住重慶大廈就冇你即係香港就住科數。即係其實香港就接近新加坡啦，嗰啲住嘅價錢就係啦。OK。咁係啦，咁講咗即係住啊，覺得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女仔嘅自助旅遊者有咩注意咁啊？仲有啲咩咧？不如講下我今次去過邊度先啦。好啊。咁其實今次我就去咗，頭先講少少12日。咁我首先第一日就去新加坡，但係我就喺新加坡留咗1晚，就住完板間房之後，我第二日就去咗過關就去咗馬六甲㗎啦。咁其實馬來西亞啦。一早離開，一早喺新加坡走，大概晏晝2-3點到，我就已經去到馬六甲㗎啦。馬來西亞啦。咁去喺馬六甲留咗大概好似2晚到啦。咁跟住我就再北上就去咗檳城。其實途中就會經過呢個吉隆坡嘅，咁但係我就冇喺吉隆坡留，因為我翻轉頭會喺吉隆坡。咁我就去咗檳城。咁如果由馬六甲去檳城就耐咯。馬六甲一早走，好似搭9點幾啲車走，但係我差唔多晏晝4點零鐘先去到北海。北海咧其實就係大家如果知檳城係其實係一個島嚟㗎嚇，咁你需要去到北海然後再坐船咧過去檳城嘅嚇。咁我去到北海咧就已經4點幾啦，咁再過到檳城咧就差唔多，即係你搞得嚟住得就差唔多6點㗎啦。我成日㗎咯喎。但係嗰度有個好處就係因為佢係夏天，佢熱，咁所以其實佢就夜天黑。即係佢可能係咧6點幾都係好光嘅，咁就唔怕咯。即係女仔可能就會計埋呢啲數㗎啦。其實我都擔心㗎，我其實喺馬六甲走嘅時候我都計過條數㗎，大概幾多點鐘我先去得到檳城咧？因為太夜我唔去到我唔知。但係即係佢有好多班車嘅，即係你再早啲其實都得嘅。好似得2班嘅啫。唔係太多。好似有一班晏少少，不過晏少少班去到就好夜啦，咁所以唔得啦，我就一定要搭早嘅班走。就要走啦。係啦。咁去到檳城就留咗
都係2-3日啦，跟住就坐火車去翻吉隆坡。咁喺吉隆坡就我好衰啊，只係留咗一晚咧，我就就搭火車咧翻直落翻去新加坡啦。因為你即係你全程其實你都係公共交通工具喎，即係嗰啲長途巴士、火車係啦咁樣嚇。咁就有冇等級㗎？你啲位即係搭啲火車有㗎，巴士就冇咯。硬座、軟卧、硬卧咁嗰啲有冇？火車我記得好似分3級㗎，有好似有坐，如果冇記錯應該有坐，跟住瞓都有2隻，一隻靚啲，一隻普通嗰啲咯 ，economy class 嘅瞓咯。咁我就當然我唔會坐啦，但我就會坐 economy class 瞓，係啦。咁靚嗰隻我又瞓唔起啦，咁所以硬卧咁啦，即係我哋。但係佢好靚㗎啲火車，我感覺係。唔可以同中國嗰啲。但係我覺得中國嗰啲靚啲喎。其實。竟然大陸靚啲。佢唯一嘅好處就係佢點講咧？嗱，大陸唔知大家有冇坐？我哋之前都講過幾集講大陸火車。大陸嘅火車咧就硬卧咧就會係一格就6張床㗎嘛。係嚇，咁即係中間即係一邊就係通道。係啦，一邊通道。就另外一邊就全部係床。係啦。咁就一格咧就三上中下。係啦。打對面就6張床。但喺馬來西亞嘅火車咧就唔係咁樣嘅，佢就係中間係通道，兩邊係床。即係話其實你張床咧就會喺個窗隔離嘅，一定喺張窗。但係佢就個人就係同嗰個車平衡啊。係啦，平衡嘅。因為大陸嗰啲咧就係個人瞓喺度嘅時候咧就同個車係垂直嘅。係啊，佢係平衡嘅。佢就同個車平衡嘅。咁一卡咧就我唔記得咗，但有幾多鋪床，但係只係得上鋪同下鋪咯。咁你買飛時候佢會問埋你瞓上鋪定下鋪嘅。有得揀嘅，咁啊死人都瞓下鋪啦，即係擒上去埋鬼飯。但係大陸就唔同啊，大陸我另外講個法。冇啦，唔到你揀啊，有冇位都唔知。但係大陸你坐得耐咧，就驚床喺下邊啦。但係因為佢嗰啲我坐啲火車全部都係好瞓，即係瞓一晚嘅。即係你一上車就基本上係瞓覺㗎啦。係。咁所以你咪瞓下鋪，一上去咁你咪瞓咯，但係。佢好處咧，佢有私隱就強少少，特別女仔係好嘅，即係佢有個簾俾你拉埋。咁其實你喺裏邊搞乜都冇人睇到你嘅。即係仲可以拉簾，即係窗簾咁樣布簾咁樣，就遮住你喺裏面咁樣。我唔知曾幾何時喺香港睇電視見到有啲學生仔。即係搭大陸火車咧，即係唔慣咪自己揾啲唔知垃圾袋咁樣遮住嘅嚇。咁你去馬來西亞就唔使㗎啦，一定有啊。咁啊幾好。係啦。但係另外一個調翻轉唔好咧，就係焗咯，你會，因為你空調㗎啦嘛，佢啲但係佢啲空調唔夠勁㗎，即係你拉埋咗係，我覺得係焗㗎，有時焗到出汗咁滯嘅。你都知一定係冇涼沖㗎啦，咁啊女仔係特別罩忌啦呢啲嘢，咁你會熱咯，有時覺得同埋嗰個火車有個唔好處就冇位擺行李嘅。咁點啊？放喺床下底啊？有啲人就會擺喺路嗰度咯。咁咪頂住咯？唔會嘅，即係貼住張床，即係都有啲路行嘅。OK。咁我咧當初一上車咧，我就諗住個背囊都冇乜嘢啫，咁不如擺喺出邊啦，咪鬼頂住瞓。但諗諗下都唔好啦，咁跟住我就將個背囊擺埋上床咯。即係少啲位瞓。係啊，咁我又有上。會唔會夾咗佢夾出嚟㗎？會唔會夾咗佢夾出嚟？唔會。即係都好長嘅，都夠長。點會夾啫？你諗下係平衡㗎嘛？唔係大陸嗰種㗎嘛。少咗啲位瞓，其實係。係啦。即係打橫咁放喺你嘅身嘅側邊。咁但係一晚啫，都冇乜所謂啦。咁大家可以試下坐火車嘅。呢個就係由馬六甲去檳城。唔係馬六甲檳城，我坐巴士嘅。呢個係由邊度去邊度啊？檳城去翻吉隆坡。係啦。或者吉隆坡落翻新加坡都係呢一種嘅火車嘅。因為其實喺馬來西亞翻新加坡嘅火車其實係馬來西亞嘅火車嚟嘅。就算新加坡開嘅都係馬來西亞嘅火車嚟嘅。咁所以都係一樣嘅啫。即係總之呢啲臥鋪嘅火車咧，就係馬來西亞嘅車嚟㗎啦。本身新加坡自己係冇火車嘅。咦，係嘅咩？邊有火車啊？佢使乜火車啊？咁細？咁係，唔係？但係
我想象係，我明白你意思，即係其實佢嗰啲貨車全部都係馬來西亞嘅開過嚟嘅。係啦。咁樣係。啲工作人員都係馬來西亞人嚟嘅。O K。係啦嚇。咁啊幾有趣喎呢個。咁另外講翻過關嗰個撈教啦嚇，即係喺個新加坡過馬來西亞其實就好多方法嘅，即係但係個朋友就教我就先去唔知邊條街嘅呢個巴士站嗰度，就坐一架黃巴士。新加坡呢個你講。新加坡坐一架黃巴士就好似2個幾3蚊新加坡紙嘅啫。係。咁就坐到去關口。OK。咁嗰架車有咩特別咧？就係因為你一去到新加坡關口，你要落車，係過咗新加坡個關，跟住咧係啦，跟住你再要上翻嗰架黃巴士，係就再坐一段路，係去到馬來西亞關口，係跟住再落車，再過關，過完關之後又我哋入境啦，係啦，入馬來西亞境，係跟住過咗入咗馬來西亞境，再要坐翻架車，同一架巴士嘅。呢個再講，OK， 你坐翻黃巴士，係去翻一個，佢會車到你一個新山嘅巴士站，係咁個巴士站就係你想去馬來西亞邊笪地方都會有長途巴士喺嗰度嘅。哦，但係新山同埋呢個馬來西亞嗰個口岸就有一個距離嘅，都要坐黃巴士嘅，咁係啦，複雜嘅。咁頭先你問啦，係咪坐翻同一架咧？其實咧，佢就好處唔使，好在唔使。點解咧？因為我係外國人。我就個新加坡關就容易即係喺新加坡出境容易啊嘛但係我去到馬來西亞咧就煩啦。去馬來西亞境咧，佢就要你填張表嘅，但係嗰張表咧，我揾嚟揾去，邊度都攞唔到。咁大鑊！咁後尾我喺度猶豫，真係搞咗好耐咯。咁後尾我見到有人問嗰啲咧喺度揼緊印嗰啲入去攞嗰張紙噶，先問嗰個人揼緊印嗰個國海關。嗰啲紙唔係篤晒喺度。係啊，要問嗰個人攞。即係嗰啲 declaration form 啊，你講嗰啲 custom 嗰啲啊。係啊，要問嗰個人攞先有喎。咁死啦！我搞咗咁耐，我一定上唔翻頭先嗰架巴士啦，因為佢唔會等你噶嘛。但係其實我睇過書咧，就話你只要揸住嗰張收據咧，你就可以搭翻，即係搭翻。總之係嗰日。即係你嗰陣時喺新加坡嗰度咧，就3蚊，嗰度就俾翻張收據，揸翻嗰張紙。係啦。到時就上任何一架車，係啦，就上到噶啦。係啊，咁因為我喺馬來西亞過關嗰度咧，搞咗我填嗰份表又鬧教我幾十萬嘢要填咯。咁同埋我係外國人咧，咁變咗佢要即係佢都要睇一輪咯，查下 passport 佢都驗屍咁驗咁樣咧。係咁所以嗰度我都搞咗成差唔多4-5個月。你揸咩護照啊？我加特區護照咯。特區護照。唔係，但係主要填表嗰下麻煩。係。咁搞4-5個字之後，我行出去。咁就即係可以是但坐翻一架巴士上去，咁先至可以過到關咯。咁佢其實佢有呢個好處，唔係一定要你坐翻嗰架車，因為佢都知道外國人係特別搞得耐，佢都費事等你啦，係咪先？新加坡人本身係唔需要填表噶嘛。新加坡人去馬來西亞就咁啊走上去。馬來西亞人自己可以好似八達通咁必就過得噶嘛。即係好似我哋喺深圳插張身份證嗰啲咁樣。我哋就要填表噶嘛。明白。係所以特別撈教咯。OK， 哇，咁好有趣啊！咁講到呢度上半集就完啦，轉頭翻嚟再繼續。好，休息翻嚟又繼續下半部分講下我自己一個人喺星馬嘅經歷啦。咁頭先咧就講過關於即係去完新山啦，咁啊搭咗即係啲黃巴士啦，就去到過到馬來西亞啦。咁阿豪就問我：咦，你係咪想問下我即係感覺係點？感覺其實你喺好短時間由一個新加坡啦，咁啊去到馬來西亞嘅地方咁啊，咁即係會唔會有係即係？強烈感覺到有兩個國家好唔同。其實係好十分之唔同。咁呢個我就想知有咩唔同咧？嗱，新加坡其實就即係大家可能都去過新加坡知，就其實好似香港，真係好似香港嘅嚇。佢又係即係英國管治過啦，咁有啲英國嘅特色啦。雖然香港而家都冇乜㗎啦，已經剷走晒啦嚇。點剷嘅我都唔知係點剷。咁大道東咁但係當我坐完一大輪呢個黃巴士入到馬來西亞境嘅一個新山其實係一個即係點講呢個城市嚟嘅，即係小城鎮啦嚇。嗰個城鎮就冇人去玩嘅，只係貨過關嘅啫，冇嘢玩嘅本身新山嚇。咁當我坐黃巴士入到去，我第一個感覺就係
咦，點解啲大廈有啲大陸 feel 嘅？所謂大陸 feel 係比深圳更差，即係可能係講緊十年前嘅呢個深圳。即係你講啲街磚又甩又崩啊，樣樣。屋仔啊，即係2、3層高啊，鋪頭仔啊，黑黑掹掹啊，即係嗰類嘅感覺咯嚇。咁其實我10年前我都去過馬來西亞嘅，咁但係10年前去馬來西亞就唔係自己去，就即係同埋屋企。即係嗰陣時冇經新山嗰啲地方。冇嘅，飛入去嘅，因為直接飛吉隆坡。咁同埋係同屋企人係跟團去嘅，咁通常佢會帶你去啲地方都係啲即係好似好靚嘅地方啦。你唔會經過一啲咁嘅真係比較平民啲嘅地方，你跟團一定唔會去得到嚇。咁所以第一個感覺就係，咦？幾大陸 feel 喎，咁其實嗰陣時有2個諗法嘅。第一個諗法就係，咦正喎，唔似新加坡，即係新加坡咁似香港，邊有即係老實講句，邊有嘢睇啊？去做咩咧嚇？咁呢個係即係有啲古舊，即係殘舊嘅味道啦嚇。咁但係第二個感覺就係，即係都會擔心你頭先問嗰個治安問題，咦會唔會好似一出去又俾人圍啊？好亂啊！俾人圍。唱錢啊，小姐。係啦，我都有啲少少擔心啦。咁但係即係我自己雖然即係話第一次去旅行，但係其實我都去過唔少旅行啦。咁即係個擔心都唔會太大嘅嚇，但係少少啦，即係有咁嘅感覺啦。咁你頭先話我俾人圍咧，真係有，真係有人圍咁大鑊。我一去到呢個我頭先講話搭黃巴士去到一個新山嘅巴士站，就跟住轉車去馬六甲噶嘛。咁我當喺嗰個新山嘅巴士站一落車咧，就已經有個人有啲人行埋嚟問去邊咁啊，即係講英文啦。即係去邊度？係咪去你係咪去 KL 啊？即係去吉隆坡啊，定馬六甲啊咁樣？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我唔答你咯嚇，因為我大佬我啱啱落車，你俾我望下個叫咩料先啦嚇。你可以扮唔識聽啊。係啊，即係你個樣又。但係後尾發覺係扮唔起咯，佢知你識聽。點解咧？佢講英文咯，大佬。係咪？冇理由嘅，佢知你識聽嘅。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唔睬佢，即係我話自己睇，我其實冇講過任何嘢嘅。咁後尾睇睇下個形勢，好似唔係好掂喎，都揾唔到買飛個位。即係佢唔會有啲動起個。即係我眼前睇唔到，同埋嗰度好大。售票處嗰啲冇嘅。好大，其實有嘅，好大嘅。咁後尾搞咗好耐，咁都唔係搞咗行一陣，一路行到好似都唔知點搞，幾十萬檔咁。咁後尾咪同嗰個最易埋手嘅呢啲。係啊，跟住我同個即係我去Melaka 咁樣。咁啊得，咁跟住帶咗我去個 counter 路喎。咁唔緊要啦，佢帶我卡我又未俾錢嘅，咁我咪睇我 counter 佢又寫明究竟係幾多錢，咁我咪俾錢個 counter，跟住咪佢又好衰嘅喎，佢帶咗你去 counter 嗰度，俾咗錢俾咗張飛你咧，佢又唔會帶你去嗰架車嘅喎，佢指你話邊個 number 叫你自己行過去喎，咁衰，即係做咗成生意啫嘛，仲使鬼理你咩？哦。有冇轉頭見到佢收回佣啊？其實我估有，係嗰啲人應該係收。即係拉客就收翻每個客收翻啲回佣。嗰個人應該係收回佣嘅。係啦，咁所以我亦都唔會繼續招呼你咯。係啦，即係佢個雞碎咁多回佣就係包帶到你嗰度買飛嘅啫嘛，仲要我帶埋你搭車嘅啫。咁但係有嗰啲人都有好處嘅，你因為佢啲車咧，即係有啲指示真係唔清楚嘅。唔清楚，佢所有車，就算你上咗架車咧，馬六甲嗰架車度咧，佢係冇任何一個牌寫住係去馬六甲嘅。咁大鑊！所以基本上你係要上到車，你要再問咯，再問啲人究竟你係咪？咁但係你俾人飛佢咁。咩啊？架車根本冇人喺度㗎，係你開車到咁上下時候，跟住即係你上去，其實就司機就唔喺度嘅。係啊，跟住我再問個司機係咪去馬六甲，咁佢話係，咁我就即係坐定有少少，咁有少少衰喎，有少少亂喎。你話大陸幾暗衰嘅地方，佢都有牌，都點都冇理由冇個牌話去邊度嘅。同埋大陸都學，佢都會分清楚邊個，佢都有啲所謂碑啊。係啦，即係每一個站台，其實就譬如話3號站台就係去呢3個地方，咁寫清楚嘅。佢冇喎。咁同埋每架車前面都會有個牌，即係你唔識睇中文冇得講啦。咁但係
佢都會個終點就呢度咁啊，可能有啲又會括埋途經咩地方。咁佢冇喎。喂，咁啊真係好差。咁所以即係嗱，如果自己一個人去，特別女仔去咧，你喺呢啲位咧，即係好多對我哋會遊嚟講，其實就唔係乜嘢嘅。但係即係對於真係自己第一次去旅行嘅話咧，就其實呢啲就要鎮定咯。特別頭先講話有人嚟拉客嗰個咧，你就唔好戇居居咁俾咗錢去咁就算咯。你一定要行到一個位咧，見到有啲嘢，有啲渣拿，即係睇到馬六甲幾多錢，咁你先至好俾錢。最緊要係有啲好似你話，即係真正一個售票處有間屋仔，係啦，有啲紙貼咗標明係咁就穩陣啲啦。係啦咁即係你喺呢啲位你都會俾人圍嘅嚇。係即係你唔好千祈。但係你都保持鎮定啦，即係其實我未驚過。唔使咁易上當啦，係咪先？即係就算幫襯都轉頭。係啦。行個圈望下咩環境先。我再唔係我行埋去，我唔幫襯佢都冇所謂㗎，係咪先？我覺得會唔會有好多個唔同嘅檔口都係去馬六甲咁樣嘅？有㗎，其實即係佢唔同公司啫嘛。係啦，我估其實你有競爭啊嘛，即係變咗你唔係或者佢話幾錢啦。如果係使乜拉下啫？係咯，即係其實如果得一間公司咁。你梗係搭佢㗎啦，咁樣。係啊。咁都應該個價錢都抵喎。係啊 ，OK 啦。我覺得平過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先，但係我而家嘅感覺就係平咯。但係啲巴士會唔會好似早年即係譬如翻大陸咁樣，即係又逼又開特？唔會㗎。其實其實冇而家大陸嗰啲旅遊巴咁靚嚇，即係最新型嗰啲冇咁靚，但係都少少殘咯。我估係因為佢啲路嘅問題啊嚇，即係，但係就未至於好似以前嗰啲即係蹬到上天花板嗰啲咁又未至於。佢都係旅遊巴，不過佢就比較內籠可能比較有少少殘咗少少咯。咁但係對我嚟講都可以接受嘅。係。即係你咁嘅價錢，你想點啊？平嘅咁又係咯，我覺得可以接受咯。有冷氣㗎？有。不過啲冷氣你冇 expect 好。咪蒸籠咁樣，大佬？開窗。開唔開到窗嘅咧？開到窗嘅好似。咁都好啲。係啦嚇。哇！即係其實喺嗰啲熱帶地方搭巴士咧，都有呢個問題。佢啲冷氣唔夠㗎，唔知點解咧？因為我曾經聽過阿傑，即係頭先你話前會長嗰個咧，佢咪話喺馬來西亞搭巴士。可以入到個蒸籠咁樣噶嘛，好恐怖噶嘛，我都覺得係。係咯，即係佢冷氣又唔夠，啲窗又唔係好開到，開咗又唔涼。係，即係幾慘咯，其實。咁我搭咗2個鐘頭嘅巴士去到馬六甲啦。咁但係馬六甲嗰個唔知點解可能我去過澳洲咧，我又覺得呢個巴士站應該好近住嘅地方。但係咧馬六甲個巴士站咧就離開。你嗰個巴士站就係佢嗰個總站，長途巴士站，長途巴士站、汽車站，即係大陸嗰啲。佢個長途巴士站就好靚嘅，應該係新起咗冇幾耐。OK。咁嗰個就好靚，但係衰在嗰個站咧就離開我想住嘅即係Chinatown咧，就有一段路。唐人街咁唔知某會友咧就話俾我聽咧，佢嗰次去到馬六甲咧就行去 Chinatown 嘅，行過去添。係啦，咁我當然唔會信佢啦。我問咗2問之後，話俾你行成7-8個字，大佬我孭住個背囊，我點行？咁鬼遠嘅。同埋佢隻腳長過我，去速度快過我。係咪跑馬拉松？係啊，覺得有。OK，得你啲慢慢再審嘅我哋。咁我當然我唔信佢啦。咁我所以其實我一落。就坐的士啦，坐的士去到 Chinatown。俾人屈咧？呢度反而有一個古仔要同大家分享下喎。咁你大家都知道我啱啱就喺新加坡過去啦。咁初到貴境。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新加坡紙同呢個馬來西亞紙？其實咧即係驟眼落去差唔多樣嘅。係咪？我唔知啊，點樣？即係你講紅衫魚又係紅色咁樣，係一樣100。類似㗎，係啊，我記得係類似嘅。哇，咁咪好易瀨嘢。係啦，我就瀨嘢啦。個價錢咧，即係個匯水係爭好多㗎。我好似咧就唔知搭咗10蚊，好似10蚊馬幣嘅，就去到 Chinatown。咁我就因為孭住啲嘢，我又特別揦教，有腳架又成啦。咁我就唔覺意咧，就掹咗張10蚊嘅波紙俾個的士司機。OK。咁咧，基本上我已經佢就馬幣收你，咪大鑊。我已經準備落車㗎啦。其實我已經準備開門，跟住俾完佢我走啊嘛，唔使找啊嘛。10蚊啦，係啦，以為10蚊馬幣。跟住，但係個的士司機好好人，小姐，呢個係新加坡紙嚟嘅喎。佢話翻俾你聽，跟住但係佢有一個月去玩嘅。
波子冇所謂啦咁樣喎，佢咁嚇，即係串一串你。係啦，跟住我話唔得，爭咁遠，我唔得，我俾翻你。咁呢個的士司機又幾老實喎。係啊，係咯，即係。其實我唔係㗎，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私心係想攞㗎啦，已經。但係因為佢其實揸住我張銀紙，即係一望就知㗎啦，佢哋即係猶豫咗，佢亦都見我唔發覺㗎嘛。係。咁但係佢猶豫咗，差唔多我即係真係踏隻腳離開架車嘅時候咧，佢唔係好似好似離開咗架車攞緊嘢㗎啦已經。係。佢突然間咁樣講咯，即係其實我覺得佢有少少私心想攞，但係後尾又過唔到自己。哦。突然間有良心發現你真係。係啊。講咗咁鬼耐啫呢句。跟住佢就即係話翻俾我聽咁啊，但係都好，即係佢俾翻我。如果唔係我就本來搭20幾蚊嘅的士啊，變咗搭100幾蚊嘅。係啊，你爭嘅的士啦，50-60蚊啦，係啊，係啦，好貴啦嚇。咁去到馬六甲之後就唔好肚餓啦，去食嘢啦嚇。咁想問埋先，咁你邊度唱嘅馬幣？我喺香港唱嘅。哦。嚇，所有都喺香港唱。所以你其實已經孭住喺身嘅。係啊。其實喺過關嗰度都有得唱嘅。即係新山嗰度。都係即係馬來西亞過關個位或者新加坡過關個位都有得唱。哦，即係黃巴士就去到馬來西亞入境嗰度。都有得唱嘅嚇。不過我就喺香港唱定，因為去到冇得唱，我咪企得到嚇。雖然有人話俾我聽。即係個有得唱啦，但係某啲人我信過。我信假人。係啊，唔係即係講俾我聽話有得唱嗰啲人啊，唔知係咪嚇？唔緊要啦，總之就即係嗱，大家可以咁樣解決個問題啦，即係香港都可以唱定先咁樣。其實馬六甲本身睇嘅嘢就即係唔係太多，只係嗰度 hea 嘅啫。係。不過係一個幾值得去嘅。幾好 hea 嘅地方。幾好 hea 嘅地方係。點好 hea 法咧？喂？我記得有一日咧，我就有個伯伯咧過嚟，即係呢個搭訕啦。咁就佢係其實係踩3輪車嘅。哦。佢就鬧我，不如唔知25蚊，好似25蚊馬幣玩1個鐘。咁其實好貴㗎啦，25蚊馬幣。25蚊。即係50蚊個鐘喎。OK。咁但係我諗住。總之踩住架車兜你周圍。係啦，唔理你去邊，但係1個鐘轉鐘計。佢係當做運動咁樣。哇！都唔係幾廿歲人哋，黐線。加油孭住你，咁你又孭住個相機唔重啊！真係。咁其實我唔係想講佢帶我去邊地方，其實我想講下呢個伯伯嘅嚇。呢個伯伯本身佢黑黑實實嘅。我成日覺得佢似馬拉人嚇。係咯 ，Chinese 定係？但係其實佢係中國人嚟嘅嚇，佢係好似幾歲就過咗嚟馬來西亞，即係跟父母過咗嚟馬來西亞。咁點解要講下佢咧？佢本身自己唔係住喺馬六甲裏邊嘅，因為馬六甲係一個旅遊區，唔會有人住喺即係當地人冇乜係成個咁嘅旅遊區嗰度嘅，唔係都有，但係住喺外圍啲咯。係。即係喺嗰度住親，可能都係啲即係做生意嘅人會住喺嗰度咯嚇。咁夜晚其實馬六甲好似一個冇咩睇，好似死情啲鋪頭閂晒門嘅咁，5-6點嗰時。咁嗰個伯伯咧，其實佢每日佢住喺馬六甲以外一啲地方。咁其實你住喺馬六甲就即係啲賓館就喺馬六甲裏邊。係啦，咁當然啦嚇，因為我係遊客啊嘛。OK。咁佢本身咧就係住喺馬六甲以外嘅一啲城鎮裏邊。係。離開馬六甲，佢話俾我聽，每日朝早咧，佢係要搭個幾兩個鐘頭，個幾鐘頭嘅車咧，就去翻馬六甲旅遊區嗰度，跟住就去做三輪車做生意嘅。咁佢每日即係來來回回都係咁樣咯。咁翻去又個幾兩個鐘。係啊，其實嗰個爸爸都唔細年紀㗎啦。咁佢唔識講華語嘅嚇，佢都係我同佢講都係講英文。係。咁我其實覺得好佢。即係呢一代，即係佢都幾辛苦咯，佢咁樣做。所以有時我見到係咁，我覺得俾啲錢佢哋賺咯。人哋啲辛苦錢真係揸住個3輪車，一啲都唔會辛苦。即係我又有翻咁上下重量啦。你又孭住個相機又踩埋支腳架咁噶嘛？你中意？係啊，咁所以我其實同佢傾得幾投契㗎，即係同佢傾下即係馬來西亞啲生活啦，佢自己啲生活啦咁嚇，即係自己去旅行，你就會有呢啲可以同當地人溝通嘅機會咯。即係好似我10年前去旅行，你就
即係唔會有呢啲機會即係了解下當地人，特別係即係我哋比較熟悉嘅華人，佢哋嘅生活係點樣樣。佢對中國有幾了解幾多？唔多，唔多嚇，佢哋唔多，佢亦都唔即係佢仲會話佢係 Chinese 嗰啲，佢會話自己係 Chinese，佢唔識講，係啦，佢唔識講廣東話，係啦。咁所以後尾帶咗我去嗰度行，嗰個伯伯好人嘅。譬如話我唔諗住問佢買火車票嗰啲，佢又車我去啊咁嚇，即係佢我話去邊咁，雖然你俾錢佢啦，但係佢幫到你盡咯。譬如話去到旅遊港，佢閂咗門，佢左問右問，哎呀邊度攞到嗰啲資料啊？我想要嗰啲地圖啊，周圍打聽。係啦，因為你識嗰啲人啊嘛，即係佢會幫我哋做埋呢啲嘢咯。我覺得值得俾嘅。幾好啊，幾好！即係其實佢摸定一個司機啊。摸定係啦。即係佢係有埋一啲。即係話其他嘅你可以叫服務就得，我覺得呢啲叫幫人。係啦，即係幫旅客解決啲問題咁樣，咁其實都幫你揾料啊。係啊，佢帶特別去到即係你想買一啲，即係去旅遊局啊嗰時正值又唔知點解，我唔記得咗點解會閂咗門嘅咧，我又唔記得，好似禮拜6日。你旅遊局意思就係話喺當地嗰啲即係 tourist information centre。係啊。OK。咁佢會帶你去揾啊資料啊咁樣，我覺得唔錯咯，係咯，咁幾好嘅啫。就算你去到檳城都係㗎，檳城咧有啲3輪車會載你去碼頭嘅咁其實嗰啲司機都好好，譬如話我唔知喺邊度買火車票。火車飛即係我又問係咪我一定要出翻去北海嗰度火車站我先買到咧？咁其實佢就會話俾你聽唔使嘅，你去邊度買啦，帶埋你去啦咁樣。咁個位其實都幾陰濕嘅，但係佢都會即係好 helpful。你只要俾幾蚊去啫喎，佢諗住本來載到你碼頭啫喎，但係佢會即係教埋你呢啲嘢。但係佢就會即係兜埋去嗰度，兜埋嗰度，即係買埋咁啊，跟住又再去翻原。佢初好似揾唔到，但係後尾再問人，跟住再帶我去嘅，咁佢又唔會再額外收錢咯。咁啊幾好。係啊，幾好。即係呢個係即係呢個真係有時我都會講，即係香港你的士司機都做唔到嘢。係啊，即係佢哋係好盡量可以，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去幫到你盡咯。呢樣嘢好重要。即係個感覺好好咯。你作為一個遊客，你特別一個女仔，即係自己去旅行咧，明知你唔識㗎啦。係明知唔識嘅。即係如果要屈你都屈到你嘅。係啊。咁但係其實佢又唔會咁樣。但係唯一你自己作為遊客有一樣嘢，我成日都講，你一定要做就係你肯開口。即係你一定要咁問你即係唔好怕醜。你唔問你就一定唔使旨意去，係啦，又一定旨意揾到一啲地方，你一定唔得嘅。所以你自助旅遊就有呢樣，其實訓練你自己個膽量去問咯。咁去到馬來西亞，其實呢種即係咁 helpful 嘅感覺，係比我原先一入境嗰個感覺咧，係完全兩回事。所以聽你講就係啦，即係其實就唔好俾一啲好表面嘅所見到嘅嘢所即係誤導咗，即係人有啲都真係好人嘅咁即係無意中我講到片咧咁即係檳城完咗啦，片咧咁檳城咧就更加比馬六甲更多中國人嘅有差唔多，如果我冇記錯5-6成住喺檳城嘅人都係華人嚟嘅。咁你其實撞口撞面咧全部人都係講普通話噶啦即係華語啊嘛，你哋係啦華語咁全部都講普通話都可以，基本上可以溝通到。即係馬六甲就多啲馬拉人嘅。咁係啊，但係因為遊客區咧，啲人多數都講英文咯。OK。但係檳城咧，即係雖然都好多遊客，但係佢相對比較大，佢又多華人。即都同埋咪住啊嘛，即係直情會唔會嚟？因為馬六甲就其實裡面就啲當地人就唔會住喺馬六甲，咁啊住喺外圍㗎嘛。咁但係檳城就其實裡面都有當地人住嘅。係啦。OK，咁變咗你個感覺就都見到當地嘅馬來西亞華人比較多咁樣。咁片咧最得意最好玩嘅嘢，景點就冇乜㗎啦。但係你去體驗下當地華人嘅生活，我覺得係最值得睇嘅。譬如有啲你會喺香港50-60年代，雖然我未出世，50-60年代或者即係我細個嘅時候一啲嘅譬如茶室啊，
一啲你講好似街邊檔啊，即係咩呢個廟街咩美都啊啲，仲有係啊嗰類轉下嗰類咁樣。係啦，咁你就會喺檳城見到呢啲茶室。所謂佢哋茶室咧，真係唔係飲茶嘅。我喺嗰本書咧，早期佢哋真係飲冰嘅啫，因為佢熱啊嘛，咁佢就會飲冰室咯嚇。飲冰室嚇，香港都有咁嘅，但係而家就唔同咗啦。而家咧就除咗有飲嘢之外咧，仲會有好多 kitty卡，譬如話有炒牛河啊，菠蘿油啊，佢咪冇菠蘿油，菠蘿油啊，佢有炒牛河啊，有甜品啊，有啲即係咁各式各類嘅食嘅嘢，佢都會有嘅，係啦，即係變咗茶餐廳咁啦，搞到好似香港有得食又有得飲嘅。嚇，咁上餐特餐，我覺得呢啲冰室幾有特色。我曾經去過片呢一間喺極樂寺附近嘅一間餐廳度食早餐，即係呢啲茶餐廳係啦，呢類係啦。咁就飲咗杯奶，係咪奶茶咧？好唔係咖啡。咖啡 OK。係咪咖啡咧？唔係記得，唔知奶茶定咖啡啦嚇。但係佢隻杯就好得意嘅，大家即係我唔知點形容，但係馬來西亞有隻獨特嘅杯係愛嚟裝呢個咖啡奶茶。點到啊？香港有冇嘅？細細隻嘅，白色但係藍色花紋嘅。係。大家去馬來西亞一定會見到㗎啦，所有冰室都係用嗰種杯嘅。都係嗰隻杯嘅。係啊。香港冇嘅。香港唔係用嗰啲嘅。香港用嗰啲肥皂杯啊嘛。嗰度冇嘅，嗰度冇嘅，係嗰度特色嘅一種杯嚟嘅。所以喺呢個免稅品店咧賣 souvenir 都有嗰隻杯賣嘅。咁過癮嘅。係啊。即係專門係裝嗰啲嘢嘅。係啊。咁另外我就食咗雲吞麵，哇！嗰啲雲吞麵就有趣咯。點樣有趣？佢啲雲吞麵好平嘅咋，即係2-3蚊嘅咋，但係啲雲馬幣定港紙？馬幣。馬幣 OK。但係啲雲吞麵咧就麵就粗啦，雲吞就丁屎咁細粒。福建雲吞啊？差唔多啦，小雲吞咯。係啦。但係就都有十粒8粒嘅。咁咪差唔多咯。係啦。我哋嗰啲大粒得3粒咁樣4粒。但係都幾好食㗎。但係佢哋朝早大部分都食嗰啲嘢。早餐係食雲吞麵嘅。佢其實冇乜分早唔早餐嘅，我諗佢成間鋪頭都賣嗰啲嘢啫嘛。即係成間鋪頭都賣嗰幾味㗎咋。唔係，但係你唔係話茶室係又賣好多其他嘢嘅咩？唔係，佢嗰間飲冰同埋佢賣食嘢都嗰幾種炒河啊。即係朝早佢都可以炒河嘅。係啊。3、8、9點咁樣。係啊。唔係我所謂多種係食嘢都係嗰幾種。係。即係飲都係嗰幾種嘅啫，其實。係。以前依茶室淨係飲嘢啫，冇食嘢嘅。係。但係而家就賣食嘢咯。賣食嘢。係啦。咁樣。咁其實我體驗下呢啲幾得意嘅，你見下當地人喺度食嘢咁幾個人喺度傾下偈咁。聽人哋講啲咩嘢？係啦。雖然多數係咪講國語多咧？講國語多。即係喺檳城。係啊，講國語多，你聽得明嘅。聽得明嘅，係啦。咁幾有趣，啲咩話題多咧？咩話題多啊？啲八婆嘅啫，啲咩嘅？邊個？隔離三姑嗰啲咯，個女咁樣嗰啲係嘛？係啦。都幾有趣。係啦。新聞又唔好聽我哋講喎。會唔會有一個電視喺度睇新聞嘅？有冇喎？冇嘅喎。留聲機有冇嘅就？冇喎。收音機冇嘅，喺度播收音機18樓 C 座。我又好似冇聽到喎。冇。即係都係，跟上面有把風扇喺度轉。呢樣有，呢樣一定有，咪熱死嘅會。係啦，我就想象到嗰啲，即係跟住啲街磚地啊。係啦，嗰類係啦。即係美都標。係啊。即係嗰類啦咁樣。係啊。下邊有騎樓，出邊有騎樓底啊。有，一定有㗎。騎樓底咯，即係。因為呢條柱喺門口嗰啲啊嘛。係啦，澳門。新馬路嗰類啦，係咪 ？OK，香港都好少啦呢啲地方。係啊。咁即係片咧本身係睇下呢類嘢啦嚇。咁其實地方都唔係去好多，不過反而我即係仲有少少眼講係去 KL，即係吉隆坡少少嘅經歷啦，自己一個女仔嘅。咁我想問埋一樣嘢，佢係咪當地人都叫 KL 嘅？我哋成日咁講。我哋識得有個朋友咪叫。係咯，但係佢係咪當地人都咁叫嘅？佢哋點講嘅？吉隆坡係點講嘅？佢哋 KL，佢好似都係叫 KL。係咯，簡單啲啊嘛，冇咁長。係咯。咁我反而講一講自己即係去吉隆坡一個女仔自己經驗啦。咁我喺同一日裏邊咧喺吉隆坡撞到兩位男士。係。咁我自己一個人就企喺街邊揾路。係。咁有一個同一個時間撞到嘅。係啦，喺半個鐘頭裏邊。
我前後腳。係啦，嗯第一個喺街度揾路，有條友見到我揸本書行埋嚟，小姐你係咪揾邊度唔識路啊？咁樣，係，即係自己行過嚟，我又咪問佢嘅喎。哦，自己埋搭晒。係啦，咁跟住傾咗幾句，跟住開始問你你喺邊度嚟㗎？你自己一個人嚟啊？跟住越講越深入，你結咗婚未啊？有冇男朋友啊？等陣間我屋企人有人生日啦，不如一齊去食飯啦咁樣喎。跟住我話唔好啦，我要去玩牌。咁呢個第一個啦，咁第二個就係咁就記得咗佢㗎啦。跟住我唔去啦，我硬去嗰邊行下咁樣，跟住咁好啦，拜拜啦咁樣個女啦。佢又唔會追住。係唔會嘅，唔會嘅。咁又幾得意。咁第二個去到喺間博物館裏邊，我啱啱買咗飛入去，諗住睇嘢噶嘛。係。跟住有個男人行埋我身邊，跟住其實佢啲英文唔正，我唔係聽到幾多成嘅啫，根本。跟住，但係有啲我會聽到，譬如佢講嗰下，即係佢會問你喺邊度嚟啊，幾多歲啊，又係頭先嗰啲對白，即係你結咗婚未啊，拍拖未啊，跟住開始講自己啦，話嗱我唔中意結婚嘅，我中意咧拍拖嘅，每一年咧就同嗰啲即係可能一個月見幾次啊咁樣，咁就最好噶啦嚇，即係我又覺得困身啊，乜咁係咁同你講呢啲咁嘅嘢，跟住我都拗晒頭，你無啦啦我咁做乜鬼嘢？想編造一啲劇情啊，我估係。係啊，即係佢講，即係呢個來來回回講咗3-4個字，都係講緊同一個話題咯。係嚇，跟住又問你，跟住你問你又覺得點啊？咁嗰啲咧，跟住我覺得唔係幾好咯。哦，係咁，我同佢冧下咯。係。咁但係到後尾都即係好辛苦，你先可以撇啦佢我要睇嘢啦，咁樣下次再講啦咁。但係其實嗰刻好驚嘅，即係你同佢冧咗咁耐咧，即係都有啲死纏爛打㗎嘛。係啊，我又唔想即刻離開博物館啊嘛，間博物館又唔係大啊嘛。係。咁我就其實喺個角落頭度喺度企咗好耐咯。煩㗎啦，開始你都。係啊，煩啊。出煙㗎啦，係咪？係啊。咁即係至於去女仔去旅行，可能有啲咁嘅奇遇，但係後尾聽呢個前會長講話，其實男仔都會有喎。嚇！但係男仔係俾男仔定女仔騷擾？唔知啊，佢話即係行過都會有啲人過嚟兜搭下，問你喺邊度嚟嗰啲咁樣喎。係啦，我覺得佢唔會同你講呢啲嘢啫，係嘛？係咯。係咪先嚇？喂，唔會女仔唔會做呢啲嘢。唔係咯，咪話。可能係某一種嘅男士。係啦。咁所以自己去旅行呢啲就小心啲啦，係要啦啲。雖然佢哋冇乜惡意嘅，都同你傾下偈。惡意嘅嚇。咁佢又想即係日光日白朋友啦，日光日白做得乜啦，係咪？係啦，咁樣。大家又應該抱住一啲輕鬆啲嘅心態。係啦。喂，咁我哋差唔多咯喎，今集一個人再升馬咁樣，但係有機會你又同我哋講下好嘛？好啊。喂，咁下個禮拜講個咩題目咧？下個禮拜咧，我哋就唔係講地方啦，就講呢個之前我哋講個旅遊尷尬事啦。咁下一集我哋講下究竟去上一次我哋講邊咩叫咩旅遊尷尬事係講咩？我唔記得咗咯喎。廁所浴室篇我讀嘅嗰個。今次講咩啊？今次我哋受騙篇啊！受騙啦，我哋講。係啊，我哋去旅行咧都會久唔久俾人呃下嘅，咁講下我哋一啲嘅經歷。咁我哋請咗呢個我成日講嘅前任會長阿傑咧就上嚟分享下嘅。咁就今日時間差唔多咯喎，下個禮拜再見，拜拜。